季玩具 TV 第七季第九集，哇真係犀利！你喺度真係冇人識噏翻第幾集嘅啫，陰公嘅。又嚟原形不露啦！係啦，咁啊，今次飄飄跟。如果即係大家有去到玩具展 ，so far 如果真係都中意呢啲即係近未來嘅機械化嘅產品嘅話咧，飄飄跟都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其實識㗎啦，即係主流都幾個牌子嘅啫，但主流都唔係香港嘅。我都唔敢講話係咪主流，但係就我就真係幾 buy 呢一樣。即係出到貨嚟講，算要主流㗎啦。因為其實係咪先好多都係留喺個概念上。其實外國好興呢啲咁嘅設計，但係其實但冇產品啊嘛。因為其實有風險，因為始終佢哋未必下下有個故事 back up 住，同埋係中意，但係出到嚟買唔買一件事，所以其實即係幾值得鼓勵佢哋，其實好勇猛喎，成套咧，即係佢個 body 唔係普通嗰啲人嘅素體就咁揼咗個可以長期用，佢而係一個機械人素體，其實佢好多 pass， 咁所以最多朋友其實即係都唔好話投訴啦，即係最多佢嘅 comment 就係其實啲關節比較鬆。你不如問我啦，我 high 得最型。係咯，你又我話叫 high 得最型，因為我係入咗第一代嘅素體嘅，幾差嚇。即係鬆啦，啲件拍唔實啦，咁啊幾失望嘅。咁但係就點解話失望咧？我唔係話對第一水嗰個失望，係我入完第二隻，佢改良曬之後，我望翻我第一隻，點算咧，大佬？真係滾嘅嗰下嘢，堅滾嘅。其實好多牌子都係咁嘅，即係包膠 body 啊。你試下揾翻第一代包膠 body 嗰啲。哇！真係木即係慘不忍睹啊！大佬。咁我諗有個空間啦，咁但係見佢哋其實都轉，聽聞都轉咗一兩次廠㗎啦，已經。咁同埋本身個 body 一路 tune 咯，因為其實 body 要需要花好多時間去 tune 嘅。其實好多朋友唔知，其實每個關節個鬆緊咧，其實佢都要教似帽嘅。係。即係個帽度係咯，用啲好精度高嘅方法係令到個帽緊啲，或者加啲坑紋又有啦，或者換不同嘅材料又有啦，咁佢令到佢最後尾係緊配，即係譬如你去到 hot toy 咁成熟嘅公司咧，佢就真係其實係練即係磨練咗好多次先至出到嗰個咁即係又唔縮又唔緊又正嗰個效果，其實要需要時間。對上一隻係新係咪叫新啊？我唔記得咗。其實如果出街應該係新個 version 啦。我滿意嘅，我真係滿意嘅。咁關節方面相對第一代的 body 就緊了很多，但是不是說都是完美呢？都不是的，但是怎樣也好，今次想跟大家講的新出完之後就到貔貅系列了。是的，其實貔貅出了其實三款，是吧？有一隻警察，三款，是有一隻就啡色的人馬啦，另外就是這款特別版，其實它是叫一個 叫 convention exclusive， 即是在會場或者他們自己網站獨家的一個限量版，所以就不是某個展的，就是所有展覽都可能會有得預售咁樣咯。係，我是那些一路訂一路鬧鬧完收了貨之後繼續鬧嗰啲人嚟嘅。係啦，咁但係又都真係要值得支持，因為點解咧？頭先彈完啦，咁我自己點解彈完我都會繼續俾錢咧？因為我真係好欣賞佢哋嘅機械設計。即係如果我進啊，即係之前嗰啲我唔講啊，新啊或者第一代素體嗰啲我都先唔講呢啲住，淨係講翻今次呢只貔貅。咁呢只貔貅叫做第三款啊。咁佢今次就 crossover 咗一啲，我冇叫 crossover 啦，即係佢融合咗一啲跑車嘅元素。係。咁據聞嘅設計，佢真係個團隊就係 crossover 咗啲人嘅，即係可能設計個外形嗰個就另外一班朋友仔咁樣 crossover， 係啦。咁但係咧個 concept 咧就真係，其實大家睇就知㗎啦。係送你一對翼，係啦，咁飲咗會舒服嗰啲係嘛？係，同埋本身最重要係即係一啲賽車嘅概念咧，都擺咗落去貔貅度，因為本身貔貅呢一個素體咧都係 for 呢一個高速戰鬥使用型嚟嘅，咁所以變咗即係將即係跑車嗰個 concept， 即係好多 sponsor 啊，好多貼紙啊嗰個概念擺落去咧，其實真係好 match 嘅。咁所以見到呢只其實一見到咧個顏色就非常之搶。嗱，我再重申多次，呢一個係試作體嚟嘅啫嚇，並不是大貨。冇錯，所以我哋亦都唔會喺度舞弄佢嘅，因為頭先都。其實我整爛咗少少嘅，因為嗱都好噶啦。本身其實如果外形嚟講，我相信同即係大貨嗰個 ship 都應該唔會有太大分別。不過反而即係要留意翻就係話出大貨嗰陣時佢嗰啲疑印啊，或者可能著色啊，可唔可以做翻呢一個水準咧？這個就係我自己 concern 嘅地方嚟嘅。咁本身始終即係成個系列
咁都會係即係個概念就係將一啲外置嘅甲加翻喺個素體上邊。咁、今次呢一個亦就用咗翼關節嘅。嗯，哦，呢、這個叫翼關節。係，呢、這個係腳係用翼關節嘅。好似啲四腳嘅動物嗰個後體。係啦，所以變咗其實點解貔貅佢有另外一個即係人馬版咧，就係可以配合翻佢翼關節呢一個 design 嘅。係。咁啊，當然正面其實應該都影咗好耐㗎啦。咁啊，即係我都 show 一 show 個背脊。我不知道本身佢啲拉花咧，會唔會都係 confirm 係呢啲拉花㗎？嗱，如果照計掉得出嚟收訂咧，就盡量梗係跟足嘅。不過可能到時點講咧，少就唔會少咗嘅。我認為嚇，咁但係即係可能或者係咪咁準成？因為喺生產過程可能有啲人會歪咗啊，咁啊睇佢嘅 QC 啦。咁我自己覺得其實呢個型我就覺得，即係我自己就幾中意上半身至到大髀嗰個位嘅，所以我就最中意警察嗰、那個，因為警察哇警察嗰個好得啊！佢加重裝甲喺只腳度咧，同埋似翻人腳啊嘛。而呢一個咧，佢係真係似一隻羊啊。因為覺得佢本身貔貅呢個系列都係即係高速戰鬥用嘅，所以變咗佢喺腳嗰方面都會即係採用一啲好高速嘅即係叫做好高速嘅 design 啦。咁啊，翼關節就係呢一個系列嘅特色咯。咁啊，影翻另外一個頭，因為佢本身就包兩個頭嘅。咁啊，大家都可以睇翻，或者我咁樣睇咯，即係大家都用翻個頭嚟睇。換到嘅，換到嘅，一陣間等我嚟啦。大家留意翻本身呢個頭係 3D print 嚟噶，咁所以變咗我又覺得即係唔好話夾硬嚟，老實實真係，始終都係試作嘅嘢咧。咁大家如果即係呢個距離，我唔知道會見唔見到 3D print 嗰啲紋。見到係啦。其實但係個設計幾靚仔喎，即係我都覺得佢真係。即係我覺得佢嗰兩個負責人咧，即係就咁唔講名咧，就佢哋真係幾有天分，因為我見到佢啲圖咧，全部都係自己畫的。係，同埋多佢即係都係覺得我哋係一路賴一路俾錢嘅，因為我真係好中意佢哋呢啲設計，我係好 buy。你話對上嗰幾隻就個關節嗰啲又比較好啲啦。對上一隻就係新，新嗰個關節其實係即係鬆緊到。即係猴子嗰、那個子丑寅卯辰巳未申酉戌亥嗰個。哦。子丑寅卯。神智五味身有出海岸，佢嗰、那個即係譬如腳踭啊、膝頭哥嗰啲位，佢嗰個鬆緊度 O 唔 OK？ OK 嘅 ，OK 嘅，即係可以唔用腳架都企得起身。係啦，冇錯。但係呢一個我唔夠僵啊，因為佢本身佢翼關節同埋本身佢，因為我睇佢你用得呢一款設計咧，即係呢啲咁細只腳板嘅設計咧，如果你個腳踭唔夠力咧，你就永遠都企唔到。係係。我哋呢啲不嬲都係中意向難度挑戰，既然係咁，你拎出嚟，一刻就係會有少少線嘅，真係講到明啊！大家唔好呢個手樣，你暫時就係啦。咁我哋安全起見，係啦。嗱，當然啦，我重申多一次，本身其實成個系列咧，你與其當佢係一隻1:6嘅 figure 咧，我建議大家將佢當做係 MG 系列嘅模型。咁大家對於把玩嗰陣時咧，就會更加有呢一個信心嘅。佢唔同其他一般嘅1:6，佢係絕對唔可以俾你即係好粗暴咁樣玩。你係要留意翻本身佢個關節嗰個位喺邊一度，佢點樣去扭，咁先至即係叫玩得安全嘅。即係你手頭上係揸住一盒 MG 嘅高達，咁你就會即係冇咁容易。玩爛之餘就會容易得心應手之餘，即係你買咗盒 MG， 跟住彈咗4,000-5,000蚊俾人砌完，拎翻屋企，你會唔會當佢係一隻即係？唔係，佢會好少少嘅。如果你真係噴咗油嘅 MG， 你係唔喐得嘅，佢係喐得嘅。咁但係就你當係塑造咗嘅 MG 去玩咧，就會安全啲。但係不過真係佢啲設計真係好，係好得，係好得，真係好。兩個頭都係好。好唔錯，同埋佢基本上啲立體設計其實唔係太多重複嘅，係嚇。咁呢個係值得讚，因為其實每一次佢都要投放好多時間資源去做咧。咁呢個係即係我就即係等佢驚嘅，其實即係每一次你都開個模去做呢樣嘢咧，其實又唔係下下咁係咪啲銷量嘅嘢啦？台灣嘅台灣設計師係啦，自己係老闆咁樣。喺中國生產暫時。都係，其實而家真係發覺原來就算 even 你喺我哋叫北方北京啱上北京啦。上海的朋友仔，他哋自己開公司又好，或者設計師屋企，都要嚟翻廣東省度生產。哦，係啊，真係咁樣噶，即係本身啲工場都係喺翻即係東莞一帶。東莞啊，都係廣東，而且集中喺東莞啦。咁其實如果間仲有時間可以吹水，我哋都係講下呢啲。因為其實你中國佢每一個區咧，佢係有專注喺某啲類型嘅產品嘅，冇錯，電器啊、布料啊、地氈啊、瓷器啊。
其實嚴格嚟講，廣東省就屬於輕工業同手工業嘅最發達嘅省份啦。但係無奈而家其實廣東省個，哇！我哋吹完吹完，唔緊要，大家都中意聽你講。因為留翻陣間先啦，呢個原因啫。好，咁講翻呢個啦，其實就真係唔係全部咁易取，不過可能啲 special pass 就真係容易。即係唔係咁穩陣，因為佢唔係一個生產版啊。咁至於你話到時佢變咗生產版，我覺得佢隻腳掌會用 PVC 去做咯，因為佢見到好幼嗰 pass 咧，如果用 ABS 咧，一拍斷就壞。你知邊個位啊？即係呢個位咧，後踭個位。佢唔係，其實本身佢呢一個腳踭位係 default 咗嘅，即係本身個骨架係用呢一個腳，用呢一個腳，即係無論係邊一個類型嘅啊死啦呢、這個。叫彭醫學，係彭醫學，彭醫學系列嘅都係用呢一個骨架。但我覺得佢呢、這個，即係呢一個膝頭哥設計，我覺得好靚。係呢個調轉嘅，即係一個逆關節。即係你要識欣賞就會靚。咁其實佢亦都混合咗一啲部件喺呢度，佢嘅身體啲 part 咧。呢個好抵死啊！係啊，即係我應該係。其實我哋叫啲 Molly System 嘅一啲背心啊 ，vest。呢個算唔算係避彈衣嗰啲？其實佢呢一個我想講咧，佢警察嗰個彭醫學咧就係用呢一個做背心嘅。係。同埋即係我自己玩咧，我係直頭即係甩曬啲甲，就等佢著件西裝，係得㗎，係得㗎，著埋西裝褲咁樣笠住，即係扮一個二人狀態係完全冇問題。跟住係咪用翻你個頭啊？我做過呢樣嘢已經時間關係。T 恤嗰個，係我記得佢個漫畫度，佢好似試過著住件大褸或者講濕褸嗰啲咁。係，嗰係第一集，係第零集。第零集咁啊，做一個即係刺客嘅身份嘅，即係異人咁樣，幾過癮嘅。所以即係大家有興趣都可以留意翻People Gun 本身個官網嘅漫畫。我追到第四話，我反而冇特別再追落去。咁啊，但係點都好，高質素嘅。係，同埋可以留意下咧。希望咧佢有睇緊，應該可以考慮其他 Formula One 車隊嘅其實都係嗰句，即既然未出貨咧，我唔係話本身呢一啲標誌差或者有問題，即係我反而我自己係唔介意自己即係用水貼自己上，因為咧我突然之間諗起咧，即如果坊間有一啲真係顯學啊，嗰啲即係特別嗰啲貓 X 路啊嚇嗰啲自己黐上去咧，我覺得個可塑性同可換性都會高好多，因為真係老實講，我唔係話呢啲 design 有問題，我重複多次，我係 buy 嘅。不過如果真係有一啲言之有物嘅贊助商，嘅商標可以自己黐上去咧，成件事會好玩好多。咁咪仲有空間嘅，見到大髀啊、左右嗰啲，仲有啲位可以問水咯。如果你真係齊曬嘅話，佢其實本身嗰個水貼嗰個分布量咧係幾寫實噶啦，亦都因為佢太過寫實嘅關係咧，你除非你真係冇曬自己貼 ，otherwise 應該都冇乜空間去俾你發揮。你咪出幾廿隻咩特別版？淨殼淨色係，跟住唔知點解喺無啦啦某個地方就出咗啲即係有 logo 嘅貼，或者貓 block 啊。呢個一間我有人鬧。喂 good， 其實都醒起樣嘢喎。其實佢有隻出咗嘅白色嘅素體，佢就提供咗一紮咁嘅貼紙俾我哋嘅。但係佢個用途就當然唔係啲商標 logo 啦，但係即係 marketing 啊嘛，即係好似真係玩 MG 模型咁樣咯。咁我覺得佢都有諗呢樣嘢，同埋我覺得佢哋依班後生仔，我叫後生仔，佢哋嗰啲其實改裝佢哋好勁。即係如果玩1:6嘅改裝，我當佢就係一個改裝。其實呢隻根本上係一個改裝嚟嘅，咁係真係已經做到好好。即係如果你譬如當你唔係一個公司或者設計，就咁擺上網，呢隻都哇一聲嘅。即係你改到咁樣咧，其實呢個真係佢哋係幾厲害。同埋都有一句，本身佢呢一個系列個可塑性都幾高，即係又幫阿 Kelvin 賣下廣告。即係如果真係想留意翻呢一類型嘅近軍事風嘅。嘅1:6嘅玩偶咧，即係望一望翻 Kelvin 嗰啲，即係玩到出神入化嘅，好過癮嘅，即係識玩呢啲可以玩到好過癮。係啊，係啊。好，咁啊，玩住咁多先。咁啊，繼續有得出啦呢啲。啊，係喎，咁幾時出啦？冇咁快，因為可能嚟緊12月都會有，先至會一個 close， 即係一個 ending， 收曬所有嘅單。嗯，即係都係下年㗎啦。呢個叫限量咧，但係就冇講呢個特別數量嘅，係啦。但生產期就不會太拖沓，因為它本身這個 body 已經是有在那裡，它是有加身配件樣的。即我就在想，當然我作為一個外行人，你so far本身的素體已經即叫做成熟的話，你只需要是即外甲方面做頭產的話，我又覺得難度不會說太高的。所以為什麼我都這麼期望它快點出貨，就是這個原因。
但係都係唔知幾時出貨。未確定係啦，咁可以睇下佢啲關節咧，膊頭夾都有兩塊嘅。係啊，係啊，即係係總嘅搭救，呢個唔搞咧，喺肩頭面前整甩就唔好啦。咁呢個就真係見。係啊，呢度其實我自己另外嗰啲我用膠水黐死咗。係啊係啊。費事煩，真係費事煩。反而睇到佢哋嗰個誠意咧，就係佢哋唔怕，即係唔怕出事，反而調翻轉佢哋。喂，唔怕出事先有好嘢嘛。係啊係，其實即係穩陣嘅廠就黐死佢咯，或者見過咯。嗯。個船，但係對兩件幾度紅色藍色係兩件 pass 嚟嘅，仲要凍。好咁啊！中意飄飄巾嘅，我都繼續支持嘅。咁啊，都希望長出長有，因為真係個設計真係好鬼正。係啦，咁我哋原形不露，今晚呢一集咧就玩住咁多先啦。咁多啦，但仲未完喎。哇，今日真係可能早咗開波啊，變咗都可以玩得幾多嘢。咁啊，轉頭又睇下我哋講咩啊。好啊，拜拜。